飛，係啦，聖誕節快樂！哇，好多人啊，好多人啊 Hello， 大家好。好多人快樂！大場啊！係咯。IMAX 啊！有幾多位第一次睇啊？真唔真啊？多謝晒你哋。今日第一次睇係嘛？你琴日冇睇咩？開畫都唔睇。好唔好睇啊？好唔好睇啊？今日第一次，每日都睇最多5次好啦，大家嚇。咁啊，今日已經睇第2次㗎。今日已經睇第二次啊？唔係頭先有人話睇咗第2次啦，今日第二次喎。今日第2次啦。點做到㗎？清晨識分身。今朝睇完。即係早場，跟住再早6點半有場。哇！多謝你哋咁支持我哋咁多寶啊！多謝晒大家。多謝。咁一定有好多問題想問我哋啦，係咪？有冇問題？分享下。係我哋有大利是係送翻俾大家嘅，咁我哋而家就係咪數個數下3、2、1咁樣啦。最快啦，好啦，好啊。當我講情人節快樂之後就舉手啦，好唔好？情人節咋？快樂！呢個。哇！犀利。粉紅色係啊，係咪粉紅色？係支持你啲啊！好。係，嗰個係粉紅色。係咪粉紅色啦？今次。係，嗰個係粉紅色。我係咁玩。係。佢講咗綠色。係咩？係 hello，葉粉紅色啊 hello 係啊，各位議員好啊，你好啊，好啊，係啊，我真係街客嚟嘅，係我第一次睇。我頭先係我真係，我好 touching 嘅咧，就係頭先講到六合彩咧，為咁多年一直賣嗰幾個 number， 其實我同我老公都係，即係佢都係咁樣樣拜法，加埋我個仔生日咁樣樣，係，所以好有感覺嘅呢一下係好多謝。多謝你。希望你會中啦。係。有冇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啊？我想問下 Eden 咧，其實你今次拍呢部戲嘅時候咧，有冇一啲印象深刻或者你都好 touching 嘅位㗎？好啊！啱啱我哋分享咗呢個游水啦，跟住我係啊，露兩點場都可以分享。感動啲啊！首先咧，我覺得睇住佢哋呢家人咧，即係我覺得今次呢套電影令我最大感覺就係我嗰陣時喺現場已經覺得，即係冇特登去觀察或者研究，但係唔知點解就覺得真係好似同一家人相處咁樣，好有真實感。係，到睇完之後就真係覺得哇，真係好似睇緊一家人嘅故仔。咁所以我覺得嗰種真實感覺係好令我冇感動同毛管動嘅。咁同埋如果你問我有啲咩場口可以分享下係黎祖謙有一場咯，食軟雪糕嗰一場咯，雪糕車嗰一場。咁嗰一場都係即係阿黎祖謙係比較多啲佢嘅背景嘅一個場口咯。咁可以分享嘅就係嗰度都有啲自己加嘅嘢嘅，都係現場即刻度嘅。就係我哋突然間咪同對住個天嗌阿爸嘅，塔索，阿爸揾你喎咁樣，個都係現場先突然間，我都不如試下咁樣，咁對，好啊，咁所以嗰一場就睇到阿黎祖謙嗰個，即係佢嘅輕鬆鬆容，其實佢背後都有啲古仔同有啲原因令佢一路咁樣去做咯，咁所以嗰一場我都覺得係好中意，咁亦都導演都好早就同我講，嗰一場係緊要㗎，咁樣去體驗到啲咩啊咁樣。咁所以就雖然我嗰陣時講對白嘅時候，我都唔係好明啲對白噏乜，即係我嗰陣時睇劇本都唔係好明噏乜，咁我都問導演其實究竟噏乜咧？咁佢就話講完我都係唔明噏乜，咁但係唔緊要，因為我覺得黎祖謙就係唔明自己噏乜嘅，咁所以我就照噏，咁就好似係啦。做得好好啊，因為我講完之後，阿林天晴都唔知係講乜。係啊，所以都係啱咗。我覺得最神奇就係我呢幾日碌嗰啲即係人哋啲 comment 啊，觀後感有啲人。哇！好被嗰句感動啊，即係我都眼濕濕啊。所以其實有啲人係知你講乜。係啊，所以但係我都唔知你講乜。但係都眼濕濕。但係我淨係記得嗰句講咩啊？雪糕就係你嘅人生一啖食落去就 feel 到就係你㗎啦。哦，係。你又話係。係啊，而家慢慢 feel 下咯。係啊，所以就慢慢 feel 下，深度。係啊，嗰次我想剪短啲嘅呢場。係。但係即係剪唔落手。係咪？只係演得好。多謝。係啊。但係呢句係咪你自己個經歷咧？即係有時啲嘢食下就食咗變咗自己。有時你啲雪糕舐下就係你㗎啦嘛。你係咪講呢句啊？
點解你加呢？唔係點解你加呢句先？唔係我加嘅，本身係有㗎。哦，呢個係呢個導演啊，係導演要求嘅。要求一定要講呢一句。即係唔關你事。你唔關我事啦，點會你咁講人佢嘅？向個天同爸爸 connect 嗰句係阿祖謙。係，我同你有冇聽人講㗎？唉，我睇咗一次咋。習慣嚟睇啊！你諗乜嘢？多謝晒，多謝晒。 Thank you，多謝。好，第二句。係啦，我哋又再試下到你嗌啦，正爺睇下揀。好，1、2、3，跟住之後咧就舉手啦，得唔得？OK，準備3、2、1。哇，好多都係同一時間舉。係咯，頭先你話3、2、1，而家有1、2、3。好啦。就係最方便嘅朋友，就係前面呢位，係就係你，係你好啊，好你嗌出嚟啊！傳喺後邊。落 man。Hello， 你好。你哋好啊，我都係街客嚟嘅，不過我啲 friend 係Eden 嘅 fans。多謝，街客都咁踴躍舉手啊，好感動。係啊，我想問一個好膚淺嘅問題啊，可唔可以俾6個 number 我哋？哦。徐生。問你俾啊。6個 number 咪呢個6個咯。徐生。咦係喎。呢件 T 勁啊 ，mark 曬啊，就係入面嘅 number。3號、5號、25號、30、34、38，就係咁啦，唔係28啊！記住啦，一齊中真係搞唔掂啊！史上咁咪大家一齊開心唔好咩？意頭嘢嚟啫。史上最細嘅頭獎，最尾每人分到幾千蚊啊嘛！多謝你，我想問翻個正經啲嘅問題。好，頭先個都好正經啊，又好正經係啊。我想知同狗狗拍戲有冇好困難嘅？喂，同狗狗拍，你都有同狗狗一齊拍戲，你講下你同狗狗。我啊，困難都咁點都一定都有啲需要時間嘅，因為有啲時候即係可能要佢過嚟一齊，即係我深刻啲嘅畫面就係叫佢一齊影相啊，跟住同埋我有一場即係喺醫院嗰度同隻狗狗喺度等啊。係，我覺得你同佢啫喎。係啊，嗰場係比較，因為嗰度係馬路嚟嘅嗰度，跟住就咁佢嘅主人都一路喺側邊就幫手啊，叫佢留低，咁其實佢都好乖嘅，咁但係當然係需要啲時間，但係我唔知道即係其他嘅狗狗係我因為之前嚟死屍都有狗狗啦，或者係其他拍廣告咧狗狗啦，但係今次咧呢隻狗狗真係好乖嘅，同埋咧即係都真係埋位啊咁樣都即都冇乜。會花我哋好多時間咁樣，同埋咧仲有佢嗰個主人都好合作啊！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啊！通常咧小孩與狗拍到你嘔嘅，但係咧今次咧係呢隻小狗係真係好好，同埋小孩都好好啊，係咪？係。咁啊嚟緊好似都有狗仔嘅謝票場嘅，都可以去係啦。聽日係啊。聽日有 Kasky 嘅，我哋即係飾演敗家仔嘅 Kasky 啦，隻狗仔。咁佢又聽日會有啲謝票場。人狗情未了，狗情未了。人狗。Kasky 謝票場咁犀利啊！哇！人狗共同睇戲，即係帶埋狗隻一齊去睇戲啊！會有 Kasky 嘅朋友同佢一齊嚟睇佢演戲咯。真㗎！即係咧，啲主人帶啲狗仔，即係 Kasky 啲朋友，即係同埋啲狗仔咧，就一齊包咗一個場咧，就去睇我哋金多寶嘅。哇！原來係可以咁樣嘅喎，咁所以如果你哋再睇嘅話咧，如果你哋有寵物嘅話，你都可以咧，即係去 book 一個場啦，就包咗個場之後咧，就帶埋狗狗啊，帶埋屋企人一齊再睇金多寶，好唔好啊？好搞笑啊！即係 Kasky 啲朋友就見到，喂呢個某個 friend，我好，哎呀，好開心啊！呢個真係超開心，全部都係金毛喎，原來，好正啊！好啊，咁我哋就仲有一封喎，係嘛？仲有一封。哇，好。好，準備1、2、3。呢個小朋友佢真係好舉得好快，係。就你啦。怕醜啦。怕醜咗添。媽咪代答咯。喂，側邊嗰啲咩事？側邊嗰啲。係咪媽？係。你講。Hello。你可唔可以唱首主題曲嚟聽下？同埋佢過幾日生日啊？你有冇同佢寫生日快樂啊？生日快樂！我話呢首主題曲啊嘛，
你哋如果唱蒲公英，我有唱。晶爺交俾你啦。當晚與你記住蒲公英。哇！佢唱錯歌詞係嘛？唔係蒲公英喎，你係羅家英。係到你啊！哇！啲大眾把聲開喎，又係咩？每場唱兩句，你睇最尾接埋一齊嘅。唔係，我呢首歌可能可以講下個故仔嘅，都未分享過。其實呢首歌咧，係某程度上係我自己主動同導演去溝通，話不如我哋整首主題曲啦。就覺得都要即係賀歲片咁樣首主題曲都好啊。咁的確當初咧，當初未有完成品啊嘛，當初就諗住會唔會係啲喜慶啲嘅，啱翻賀歲啲嘅，同埋有諗過六合彩嘅音樂，因為買咗版權我哋。會唔會將嗰個音樂嚟變咗一首歌咧？就覺得幾得意，同埋就鍾雪會唔會一齊填詞一齊玩咁樣？咁但係最尾導演就覺得呢首歌個片尾都係適合嗰個溫情少少嘅。咁大家睇完當然都明點解啦，即係冇理由去到臨尾咁溫情，突然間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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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啊嘛。咁所以而家係好 fit。咁但係揀呢首 demo 都經歷咗一段時間同一啲轉折嘅，因為嗰陣時有幾首 demo 聽嘅。其實呢首係我自己揀嘅，我最尾我覺得我呢首係。我覺得好聽，揀得好，真係揀得好。Yeah！ 咁但係當初我哋都會有懷疑，係咪呢首咧？即係嗰陣時會有擔心過出到嚟會唔會有啲年代感咧咁樣。咁但係好彩最尾即係經過即係阿正爺同阿雪嘅詞啦，同埋阿Eden嘅演繹最主要係。再加埋即係今次嘅監製啊，佢哋都嘅。一齊合作就最尾出到嚟，覺得都因為唔知琴日定前日上 Spotify， 我唔知 Apple Music 有冇啊？我聽咗琴日已經上咗16、17次，哇！次次都聽到喊嘅。勁感動啊！真係聽埋個 MV 咧。我勁飲水啊！跟住今次因為喊晒水出嚟。哦。咁你一定好熟首歌啦，一齊唱啦。今天繼續係戒調啊，繼續。喂，你唔係自己寫嘅咩？勁喎，大佬！因為我提供咗好多版本俾阿鐘雪揀嘅，跟住鐘雪話全部唔啱音喎，跟住佢自己填啊嘛。唔啱音有個人點頭喎，做咩都唔啱音喎？點解教會係？我哋唱少少咯。3、2、1。今天戒掉説謊話，我的人生成真，還只差一線，好想改變。好就啦。個心都震埋啊！多謝晒，多謝大家。咁我哋咧就嚟個大合照啦。好啊，多謝晒，送歌。